beautiful China. Welcome to beautiful China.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活在5點，響今日嘅廣東話嘉賓訪談環節啦，會同各位家庭觀眾一齊講下多倫多士嘉堡第39區嘅社區資訊㗎。首先介紹今日嘅嘉賓出場先。今日好高興，我哋請到多倫多市議員狄格蘭嘅助理 Doris 啦，抽空上嚟同我哋傾下偈㗎。Hello Doris 你好。歡迎你啦，再次上到嚟 Wow TV 同各位家庭觀眾見下面，同埋咧帶俾大家第39區嘅社區資訊。咁想問你之前啦，可唔可以都同我哋講多一次，其實士嘉堡第39區係由邊條街至邊條街咧？我哋嘅範圍咧就係由西邊 Victoria Park Avenue 啦，去到 Kennedy 附近嗰度有條火車軌嘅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咁北咧就係以 Steeles 係交界，咁南邊咧就係大概 Finch 同 Sheppard 嗰個位置啦。好清楚。咁大概咧，我而家腦海裡面都有個地圖仔啦。我知道咧，嚟緊呢個星期六咧就係1年1度嘅社區環保日喎。係啊，咁我哋都好想喺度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活動啦。咁其實多倫多就有44個區嘅，每一個區都有自己嘅社區環保日，係1年1次。咁我哋呢個嘅就係後日禮拜6啦，9月7號。咁活動時間就係10點到2點鐘，喺 Kennedy 夾 Manico 嘅西北角。咁嗰度其實係個學校同一個社區中心嚟嘅。咁我哋嘅活動就會喺佢嗰個停車場嗰個範圍嗰度舉行啦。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有市政府嘅職員咧，就喺嗰度會係收集一啲特別類型嘅垃圾。咁呢一個就係最主要嘅目的㗎。係，咁我呢度除咗收集垃圾之外啦，社區環保日都仲有其他嘅嘢做，即係譬如攞下啲堆肥啊，同埋啦可以擺下啲捐贈物品，我哋都不如逐一講下先。好啊，好啊。堆肥其實堆肥係我哋非常之受歡迎嘅一個項目嚟嘅。係啊，咁我哋活動10點鐘開始咧，通常啲市民咧好早啊，可能9點零咁樣咧就即係企定喺度等㗎啦。咁呢個堆肥係免費派發㗎啦。咁每個家庭咧可以攞最多1個車尾箱嘅份量，咁但係要自己帶鏟啊、即係桶啊、袋啊嗰啲去自己攞咯。咁就先到先得，派完就冇。係啦，咁同埋 Goodwill 會喺嗰度有個大貨櫃咧，收集一啲大家捐獻出嚟即係用得着嘅物品啦。另外就想講翻即係嗰個市政府佢哋收集嗰啲特別類型嘅垃圾咧。但係其實最主要係有2種嘅，一種就係一啲電子廢物啦，第二咧就係一啲家居嘅化學物品，即係可能佢係對環境有害嘅。咁市政府佢哋有啲特別嘅處理方法咧，咁所以就係即係佢平日唔收㗎，咁就要特別去一啲地方度drop off 啊，又或者嚟我哋環保日嗰度交俾市政府職員咯。其實啦，呢個時間都非常之好啦，因為你都知而家9月開學啦，好多嗰啲 back to school 優惠，啲人都係時候譬如換下電腦啊等等，咁就會產生咗好多呢啲譬如電子垃圾啦，就可以交俾你哋啦喺社區環保日度。冇錯。同埋頭先提及到啦，嗰啲廢物係咪有害嘅廢物都可以俾你哋？即係譬如你都知道啦，夏天大家都中意 BBQ 㗎嘛，嗰啲嗰啲燃料啊，即係碳晶嗰啲 liquid 嗰啲咧都可以俾你哋。如果用唔晒嘅話，可以，同埋好多人佢哋 barbecue 佢有嗰啲 propane tank 嘅，即係嗰啲罐即係入面有嗰啲燃料嘅咧，有啲人可能用唔晒。咁即係其實如果係全部都係 empty 嘅話咧，佢可以平日擺喺 curbside 度回收都得嘅。但係如果入面仲有嘢嘅話咧，呢啲因為即係始終燃料啊嘛，可能有危險嘅，咁所以就可以拎過去嗰個環保日嗰度，即係等市政府嘅職員去處理咯。咁除咗呢啲之外，即係譬如一啲清潔劑啊，大家唔要嘅食油啊。仲有譬如一啲電芯啊、光管啊等等咧，都可以拎過去嗰個活動度俾佢哋。其實大家都真係要注意下，因為可能啦好多時大家都覺得垃圾啫嘛，即係冇乜所謂啦，就咁劈喺個垃圾桶，其實唔得㗎。因為我知道啦，如果你係違法棄置垃圾咧，市府會罰㗎喎。冇錯。其實我哋最近都收到一啲電話啦，就係有市民投訴，
有啲垃圾啊，即係被發現就被人抌喺一啲公家地方啊，又或者係抌喺其他鄰居嘅地方嗰度，即係私人範圍。咁就其實對於受影響嘅市民嚟講，真係好困擾㗎咯。咁所以喺度即係呼籲大家咧，即係垃圾咧係要正確咁處理，即係可以回收嘅就回收啦，廚餘就放落桶啦。咁垃圾就擺喺自己個桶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好緊要。其實將心比己，如果有人擺咗啲垃圾喺我屋企，自己都好猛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冇錯。即係都明白㗎，咁所以咧都提一提大家啦，家庭觀眾，尤其是第39區嘅市民啦，即係如果大家星期六得閒嘅話，就可以攞你哋屋企唔要嘅有毒嘅垃圾啦，可以交去呢個社區環保日度。係啊。咁另外係你繼續。同埋即係講翻嗰個如果大家遇到非法棄置垃圾嘅話，咁會即係可以做到啲咩啦？咁其實好視乎咧嗰個垃圾係抌喺乜嘢地方㗎。咁如果係抌喺公家地方，即係譬如公園啊、馬路啊、行人路啊、路邊草坪啊，即係呢啲市政府嘅地方嚟㗎嘛。咁大家就可以打電話俾311去，即係話俾佢哋聽。咁佢哋就會派人去清理翻啦。咁或者即係如果可能係一袋垃圾嘅，咁佢哋就會拎翻去，即係好似 CSI 咁樣咧，拆開個袋睇下你入面有啲乜，係啦，即係試下會唔會揾到啲線索，知道係邊個抌嘅，咁就去跟進咯。不過據我哋所知咧，呢個情況都係比較少有。即係通常都冇乜嘢俾你即係抄到㗎啦。咁就不過最低限度佢哋會清理走個垃圾咯，咁就即係整翻乾淨個地方。咁但係如果咧嗰個垃圾係擺喺即係俾人抌喺私人嘅地方嘅話咧，就因為始終都係私人地方嘛，所以就需要翻戶主啊或者住客啊，佢哋自己去執翻乾淨咯，即係就當咗個垃圾係你㗎。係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哋即係。有電話問我哋咧，喂，咁好唔公平啫！我可唔可以即係就咁擺翻喺我個桶隔離？因為即係收垃圾要收錢㗎嘛，係啊，即係多倫多係用者自負咁樣收垃圾㗎嘛。咁可唔可以即係擺翻袋垃圾喺隔離？我貼張紙寫住係人哋亂咁抌嘅，咁得唔得咧？咁就好清楚可以話俾大家聽係唔得㗎，係唔得㗎，係啦。因為市政府佢有一樣嘢叫 back tag 咧。如果你係即係可能有啲人間唔中有啲垃圾多咗出嚟，咁其實就係應該用呢啲 tag 咧貼落去個袋度，咁佢哋即係見到嗰個有個貼紙咧，佢哋先至會收㗎，係啊。咁如果個個都話人哋抌過嚟嘅，咁就變咗冇意思啦嘛，係咪？所以就好不幸啦，即係抌咗喺你度咧，就係你㗎啦，係咯。幾時都係啦，要做個有公德心嘅市民，呢個真係好緊要啊。係啊。咁我知道啦，其實而家咧9月份開學啦，亦都有個規例想特別提醒各位家庭觀眾，就係咧喺呢個兒童場所嘅9米範圍內咧，原來係禁止吸煙㗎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呢一個條例其實係09年啦，多倫多市政府通過嘅。咁最主要就係想保障翻啦，即係希望小朋友可以有少啲機會吸到二手煙。咁雖然兒童場所即係譬如你千秋啊、水滑梯啊、可以玩嗰啲噴水池係啦，咁嗰啲地方就雖然係基本上都係室外啦，咁但係因為係關注小朋友嘅健康，所以都係禁止嘅。如果俾人捉到嘅話咧，個罰款可以由300蚊去到5000蚊都不等嘅，所以即係如果家長又或者需要照顧小朋友嘅，咁又積極吸煙人士啦，就要注意下咯，係啊。總之盡量行遠啲咯，即係唔好俾小朋友吸到啲二手煙咯。係啊。另外都好想問下 Doris 啦，就係有關呢個違例泊車嘅事項啦，因為我知道啦，即係有啲人就會見到，譬如你都知啦，夏天好多時候會有工程進行㗎嘛，係咪見到工程進行嘅時候，其實唔應該將啲車泊喺呢啲施工範圍附近嘅咧？其實就咁樣嘅，因為尤其而家即係就嚟凍，即係好多咧都想趕喺落雪之前咧做工程啊嘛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其實睇下你個工程係點樣啦。如果因為有時候佢係需要即係霸咗成條路㗎，即係譬如可能市政府佢要換水管啊，一啲網絡公司佢要即係維修佢哋啲線路啊之類啦。咁即係如果係阻到市民係泊車入屋嘅話咧，咁佢哋通常咧就係佢哋其實係應該喺嗰個工程嘅
48小時之前，即係2日前啦，就會發一個通告俾受影響嘅住戶。咁佢哋就係可以攞過呢張通告咧，就擺喺嗰個車嗰個入面，即係萬一係啦玻璃嗰度。咁萬一即係有警察佢哋查嘅話，咁就可以避免俾佢哋抄牌咯。咁但係有樣嘢想提醒翻咧，警察查牌咧通常都係得2個原因嘅啫。你一係就超時，你一係就泊錯位。咁呢一個通告咧，最多就係幫你擋到超時嗰個部分。但係如果大家都係泊錯位，即係譬如你泊咗喺嗰個，即係水龍頭隔離，係啦，即係3米嘅左右咁樣啦。仲有其他，譬如佢寫到明係no standing、no stopping。即係如果你係阻到人哋個 driveway 啊，阻到行人路啊，泊咗喺嗰個路邊車道嗰度咧，咁呢一啲都會係收到告票嘅。就算你係有嗰張紙咧，都唔會有豁免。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咯，要留意翻，即係最好攞住嗰張紙，但係你泊去嗰個地方咧係允許。係本身係允許3個鐘泊車嘅，係啦，明白，地方非常之正確，最安全係啊。係，另外咧，我都好想知道啦，係咪咧？即係如果我哋譬如擺放啲雜物啊，譬如抌垃圾嘅時候，或者泊車，盡量都唔好泊喺啲坑渠位附近啊。泊喺坑渠位其實冇呢一個就冇一個嘅條例嘅，咁但係唔好即係好似頭先講啦，唔好泊喺嗰啲水龍，即係嗰個水龍頭嗰啲附近咯。咁當然，如果你係阻到街嘅話，咁都即係都要留意咯，係咯。咁我哋點樣先至可以保持呢個渠道暢通咧？其實咁可能遲啲就會即係開始秋天啊，有落葉咧，咁大家就係可以即係應該啦，作為一個市民負責任嘅市民，就最好咧就係即係留意下，如果有啲落葉啊塞住，即係阻住咗佢去水嗰個位咧，就可能撥開佢啊。咁自己如果有啲咩葉啊剩啊，就唔好就咁即係懟落去條街度捧出去咁樣，即係要自己收集翻咯。同埋其實都係為咗自己好嘅，因為如果佢去水去得好啲咧，就會少啲嗰個basement flooding 嗰個機會，即係少啲嗰個土庫水浸嗰個機會啊。浸咗就好麻煩。係啊，浸咗好麻煩，即係可能又有毛啊，成日要搞好多嘢。咁所以即係做好呢一啲嘅，即係好小事啫。你見到嘅話，你就撥開佢，即係保持佢唔好塞咁樣咯。今日啦，多謝晒 Doris 啦，上嚟同我哋講咗咁多資訊，12分鐘真係太短啦，唔夠。咁希望下次可以再請你上嚟啦，同我哋分享下其他嘅社區資訊。今日多謝晒你上嚟，多謝晒。而家先休息一陣，陣間翻嚟會再5點再見。